Hello，大家好，我係仁安新症醫學中心嘅 Crystal 啊。咁今日咧，等我帶你哋一齊嚟睇下我哋嘅手術室先。咁呢度咧係我哋嘅換衫區啦。咁如果需要做手術咧，就喺呢度換衫。咁我哋咧有啲 locker 啦。咁換完衫之後咧，啲嘢可以放翻喺 locker 嗰度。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進入手術室嘅區域啦。跟我入嚟啊！呢度呢係我哋嘅術後休息區，咁我哋有8個房間，每個房間呢都有佢哋獨立嘅監測系統嘅，咁佢哋嘅私隱度都好高㗎。每個房間有獨立嘅牆壁，咁呢我哋有2間房呢，佢哋係可以2變1嘅。萬一真係有夫婦佢哋需要一齊做手術，佢哋可以打開呢個房門，手拖手互相支持大家。呢度係手術室嘅護士站。另外，我哋都有個中央嘅監測系統，可以睇到休息區入邊病人嘅維生指數，包括佢哋嘅血壓啊、心跳啊、血氧。如果有任何嘅需要，我哋亦都可以提供適切嘅援助。跟住落嚟，帶大家入去手術室1號。咁喺呢個手術室咧，比較特別嘅地方咧，我哋有特別嘅超聲波啦。佢嘅探頭咧就係專係攞嚟做抽卵用嘅。另外咧，我哋有好多暖嘅儀器嘅喎。咁我哋有暖嘅 pad 啦、暖嘅櫃啦，咁都要咧所有嘢咧要係我哋體溫嘅溫度咧去保持我哋啲卵子要健康嘅。咁另外呢度咧就有個特別嘅地方咧，我哋咧就會抽完卵之後，直接咧擺到入去，隔離咧就係連接住我哋嘅實驗室㗎啦。好，咁呢個咧係我哋第2間嘅手術室啦。咁呢間嘅手術房間咧都係一間標準嘅手術室，亦都有麻機啦，有超聲波啦。咁我哋咧其中有3間手術室，包括頭先嘅第1間手術室啦。呢一間啦，我哋仲有一間手術室咧，都係連住我哋嘅實驗室嘅。呢3間手術室咧，我哋都可以愛嚟做取精啦、取卵啦。咁唯獨有一間咧就係比較簡單啲嘅，冇一個麻機嘅。咁我哋咧就會愛嚟做胚胎嘅移植嘅。好，呢個係我哋第3間手術室啦。呢間手術室可以入嚟睇下。咁呢間咧比較細少少嘅。咁有個超聲波啦，亦都係連接住我哋嘅實驗室啦。咁呢間房咧最主要我嚟做胚胎移植嘅。咁咧呢個咧係我哋嘅手術室 A 啦。咁呢間房咧係我哋嘅子宮鏡房間嚟嘅，可以入嚟睇下。咁我哋咧都好 standard 啦，有麻機啦。咁我哋有子宮鏡嘅 system 啦。因為咧有啲太太咧都想咧，我哋喺擺胚胎之前咧，譬如見到佢有息肉啊，或者有黏連啊，咁呢啲咧我哋都想處理好咗先至去放胚胎嘅。